喂，係，哇！今日咧有個性價比之選咧，介紹俾大家。嗱，園林小區封閉管理，最緊要咧係而家好 hit 好多新盤開緊嘅南洲板塊，嗰邊咧全部咧都要6字頭，呢度咧3字頭，現樓即買即享受，即刻睇下。通過鏡頭咧都睇到啦，呢個項目咧係現樓交付狀態，有啲咧都入住緊添。如果今次主推咧就係呢棟咧小高層，嗱見到咧9層高嘅啫，一梯2戶嘅設計真係好少有㗎。戶型就係93方嘅3房。有冇中意小高層嘅你咧？嗱，呢度咧1梯2戶，最緊要咧係南北對流3房。而家呢間咧就係92方嘅戶型啦，嗱，仲要係雙陽台對流，呢個就係新戶陽台。咁呢間咧係清水板房，最緊要呢邊咧買現樓即買即住，即買即享。嗱，呢個陽台都好大㗎，仲要望正前面咧就係我哋嘅園林小區封閉管理，呢個就係大門啦。最近南洲咁多新盤開啊，但係全部咧都要6字頭，仲要可能分分鐘要200年交樓喎。呢度3字頭啫，即買即享，係咪性價比咧？冇介紹錯啩？